上一次我哋講過點樣調校倒後鏡，今次呢，我哋就實戰講下真係開車嘅時候倒後鏡應該點樣用。首先要講一樣嘢好緊要嘅，就係倒後鏡嘅盲點。倒後鏡呢，無論你係平鏡或者彎鏡呢，佢個投射角度呢都係有限制嘅。所謂盲點呢，就係我哋3個鏡加埋都睇唔到嘅區域。嗱，就係譬如圖中嘅紅色嘅區域，通常呢都喺我哋嘅車嘅後半部嘅兩側。應付盲點呢，學車嘅時候講過㗎啦，過線一定要擰頭睇。我哋之前呢亦都拍過一集係講坐姿嘅。我哋應該呢係維持個坐姿呢，係等你個身體可以隨時向後、向前咁樣改變，去擴闊我哋嘅視野。呢兩種做法呢，我哋必須要培養成為我哋嘅駕駛嘅習慣。嗰啲重型嘅商用車，佢係冇咗個中間鏡，靠兩邊側鏡呢，原來佢個側鏡嘅頭視呢，仍然可以睇到後邊嘅喎。咁但係我哋如果跟住前面嘅大車呢，記住個原則就係唔好跟咁貼。如果我哋跟遠少少呢，佢係可以喺個側鏡嗰度見到我哋。咁其實個原則好簡單啫。我哋揸車嘅時候，如果見到前面嗰架車嘅倒後鏡呢，前面嘅司機就會見到我哋㗎啦。咁喺高速公路裏邊跟大車呢樣嘢一定要記得嘅。倒後鏡嘅實戰應用可以分3個 level。第一個 level 呢，就係我哋學車嘅時候，師傅成日都講㗎啦。MSM（Mirror Signal Maneuver），即係話你要做一個動作，任何動作之前咧，通常都係開車啊、停車啊、過線之類啦嚇。先望鏡，然之後打出你個信號，然之後先至去過線。呢個咁嘅 MSM 做唔到呢，基本上你考牌咧一定唔會合格㗎啦。但係做到 MSM 呢，亦都唔代表你考牌一定會合格喎，因為呢個其實真係最基本嘅要求啊。咁所以你做咗呢樣嘢先，然之後你點樣去改善自己嘅睇鏡嘅技巧呢？我哋就會進入到 Level 2。第二個 level 呢，你應該係能夠憑住你喺路面觀察，睇到有任何潛在嘅風險之前呢，你就必須要睇睇倒後鏡先。後邊如果有架車係跟得你好緊嘅話呢，你可以早啲收慢，或者輕輕兜兜俾盞避燈後邊睇一睇。咁後邊呢，亦都會適當地調整佢嘅速度同埋距離。到個意外真係出現嘅時候呢，你又得到，後邊嘅車又得到，本來可能會發生嘅意外呢，就可以俾你消解咗啦。乜嘢叫潛在嘅風險呢？譬如話前面有條斑馬線啦，兩旁有啲小路嘅路口會入嚟啊，或者前面有學校啊，又或者前面個速度由快轉做慢個限速啊。咁你見到呢啲咁樣嘅路牌路標呢，你就知道前邊有可能會有啲變化，亦都有可能有啲危險。另外呢，就係，譬如話你見到前面嘅車有啲異動啊，佢突然之間着咗盞避瀝燈喎，咦？佢突然之間個車身揚一揚喎，係咪想 cut 線啊？跟住個的士，咦？個的士冇客嘅喎，佢隨時可能路邊有人截一截佢呢，佢就會停車嘅喎。又或者你前面跟住個小巴個情況亦都一樣啊，隨時會上落客啊。又或者你前面跟住個巴士呢，前面就係站嚟㗎啦，佢會有機會埋站啊。呢啲都係你透過觀察其他司機異動咧，去分析會唔會有潛在嘅風險。仲有一啲咧係更加高深少少嘅，就係路面嘅客觀環境。譬如舉個例啊，你喺一條兩線車道裏邊啊，你喺快線行緊，你遠遠見到左邊咧前方咧有個死車喺度啦。呢個時候唔使諗，一定要望倒後鏡睇下你嘅左邊後邊有冇車，因為如果有嘅話咧，佢亦都會睇到嗰個障礙物嘅。佢極有可能咧係衝上嚟喺你左邊爬頭嘅。啊，仲有一個可能性咧，就係考牌市場裏邊成日都有嘅，就係你喺嗰條路左邊咧係有啲卡泊位，停咗好多車喺度，車罅有冇人咧唔知嘅喎。又或者喺路口裏邊前面有盞紅綠燈，你而家仲係見到綠燈嘅。當你駛埋嘅時候，會唔會轉黃燈咧？你又唔知嘅喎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咧就必須要將呢個警戒咧係提高。啊，睇唔到嗰啲位咧，你要 assume 有人啊。嗰盞綠燈咧，明明係而家綠緊啦，你都要 assume 埋到去嘅時候有機會變黃嘅。咁所以咧，你都要望一望倒後鏡，睇睇後邊有冇啲車係逼得你好緊，早啲收慢剎車，俾後邊少少提示。嗱，如果能夠做到咁樣嘅話咧，我覺得你考牌合格機會就會好高啦。Level 2我哋講咁耐，其實個目的係得一個啫，意外咧就唔係單係考慮你自己有冇撞到人，你仲要諗下後邊
嗰個司機，你 take care 埋佢，咁呢個咧係一個駕駛技巧提升嚟嘅。Level 3咧就真係一個好司機先做得到嘅。但係咧，大家一定要向呢個目標進發。第一，常察看，經常睇倒後鏡。你唔理咩情況，總要你個時間，你對眼係能夠可以望到倒後鏡嘅話咧，你就睇。咁有啲人就問：喂，我真係唔得喎，前面好繁忙。其實有冇時間睇倒後鏡咧，就取決於你跟前面跟得係咪太貼嘅啫。你自己逼自己跟到前面有咁貼得咁貼，咁你對眼咧就只能夠望住前邊，咪冇時間望倒後鏡咯。所以應該學習下調整下跟車距離，令到自己舒服啲，有時間可以望倒後鏡。第二就係你望倒後鏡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好立一立，即刻望翻前邊。你立一立個倒後鏡咧，咁好過冇嘅。但係你只會見到咩咧？一幅硬照。後邊有幾架車喺度，你唔知道佢個互動係點嘅，邊架快邊架慢，邊架爬緊邊架頭，你唔知道。你想知道嘅話咧，你就要定眼望，唔使好耐嘅，半秒一秒，你就會知道邊架快邊架慢。嗰啲車同自己嗰架車嘅速度啊，如果架車係快過我哋嘅，咁一陣間佢就會爬咗我哋頭啦，係嘛？如果嗰啲車係慢過我哋嘅話咧，就會離開我哋越嚟越遠，就構成唔到風險咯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定眼望。將後邊嘅信息咧化到做一個動畫。第三點就係你透過呢啲咁嘅信息，你就可以分析到下一刻你自己個車個風險係點樣。譬如我哋一路喺高速公路面行緊，前邊咧有一大堆車喺度喎，keep 住呢個速度，一陣間去匯入嗰堆車啊，定係 hold 一 hold 等一等先咧？嗱，我哋就望一望倒後鏡喎。如果我哋知道個後邊嘅情況咧，我哋就好容易就決定啦。如果後邊都冇車嘅，冇車上嚟威脅你，咁我就喺而家呢個位置裏邊咧，我收慢先，因為前面嗰堆車咧，肯定亦都有啲快有啲慢噶嘛。一陣間咧，佢哋會走散咗，空位多，我咪走上去咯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後邊有一堆車，我哋望望倒後鏡，哇，快過我好多喎！如果我速度唔夠快嘅話咧，一陣間咧，我可能會俾呢班車咧係包圍晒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可以放慢啦。嗱，我哋憑住後邊嗰個環境同埋前面嘅環境，去分析下一刻個風險係點，從而將我哋嘅車放去一個安全嘅位置。咁咧，嗰啲危機啊、危險啊、挑戰啊，遠離我哋，咁我哋咪安全咯。咁有啲朋友就話：呢個方法聽落都幾好，不過咧好似好難咁樣喎。唔怕，我教你一個方法去練習。你平時揸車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自己同自己講：你見到咩景物？前面有咩事，有咩車，有咩人，後邊跟住我後邊嗰個係咩車，跟住我左邊嘅係咩車，邊個快過邊架，幾時咧左邊會有個車走上嚟，幾時右邊會有個車爬我頭，見到幾多講幾多，不斷同自己講，越講咧你個思維就會越清晰，越講咧你就會越有信心。呢一個咧做法咧有名堂嘅喎，就叫做口述駕駛 （commentary driving）， 係提升駕駛技巧嘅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嚟嘅。呢個係安全駕駛嘅最高心法。唔該你咧，乖乖地翻去同我練熟佢。最多咧，我下次咧就教啲過癮啲嘅嘢俾你嘅啫。有啲咩想學啊？留言俾我咯。冇啦啩，幾廿歲啦。第二樣咧，諗過第二樣。